弟兄姊妹好，誒我今日咧就想開始一個系列啊，咁呢個系列嘅第一個 YouTube 呢個系列咧就會講聖經預言。嗱，為什麼我會講聖經預言呢？當然第一咧，聖經預言應驗咧就係護教學上邊一個好重要嘅一個題目啊，因為神講過呢個預言應驗證明嗰係神，咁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好重要、好強而有力嘅一個護教題目啊。咁仲有一個原因咧，就係現在係末世，我諗我哋都明白啊。咁咧，仲有咧就啊，仲有咧就係因為聖經裏邊實在係有好多嘅預言。咁如果聖經有咁多預言咧，咁即係話俾我哋聽咧，神咧好注重預言。咁到底有幾多預言咧？咁咧聖經咧就有人數過啊，裏邊咧就有整本聖經咧有3萬1124節經文，裏邊咧就8352節經文咧就係預言嘅。咁即係咩咧？27%。27%多過1/4，你話係咪好重要咧？咁當然好重要啦，係咪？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講，一定要留意下。嗱，咁頭先已經講咗啊，預言好重要，因為神都將佢用超過四分一嘅佢嘅話嚟講，咁梗係重要啊。嗱，咁聖經仲有好多地方，譬如咧講到話預言啊冇出於人意，出於聖靈嘅感動啊，咁呢個好緊要啊。咁我仲有冇寫到啊？我知道大家都好熟。啟示錄22章最後嗰度咧就講到佢話。聽見呢啲預言嘅人，如果喺上面加添咧，神就將個災禍加喺佢身上邊。嗱，如果刪去咧，神就從生命書上面刪咗佢個名，刪咗佢個份。哇，咁呢個真係好緊要，或者神覺得預言好重要。當然神亦都覺得佢個話本身亦都好重要啊。咁仲有一個原因咧，咁我已經頭先啱講完，咁相信大家亦都好明白。因為預言係證明神係聖經裏邊嘅神係真神嗱，咁喺以賽亞書咧就有一段好出名嘅講法啦。咁神就話叫啲偶像嚟對啲假神講，佢話叫嗰啲假神嚟一齊嚟比賽。咁咧我哋一齊咧就講明以後嘅事情，好叫我哋知道邊個先係神，睇你哋講明啊！咁呢個事實證明俾我哋睇下，聖經預言冇錯啊，只有未應驗。咁呢個唔係即係好多人嘅 research 都咁同意。咁咧外面嗰啲假神啊，其他異教異端啊，或者美國一大堆咁樣靈異人士啊，每年喺度發表預言。咁通通都有錯，而且咧，通通錯得相當多吓。咁只有我哋聖經咧就冇錯，只有未應驗。咁未應驗，咪梗係冇辦法指出佢錯定唔錯啊？不過我哋相信唔會錯嘅。嗱，咁仲有咧，就叫我哋對我哋現在世代有個適當觀點。譬如保羅曾經講過話。末後嘅時候咧，就有人離棄真道，聽從啦誘惑人嘅邪靈同埋鬼魔道理。咁我哋就明白，唔鬼得噶，咁多異端係咪？我教異端研究嘅，所以我非常明白。異端越來越多，越來越多啊！以前就係西方啊，現在東方，東方閃電啊，統一教啊，之後仲有一大堆好似統一教都出嚟。點解？末世啊嘛，叫你我哋警惕啦嘛，係咪？嗱，咁雖然咧，嗰啲末世嘅預言咧，就話俾我哋一種感覺啊，好慘啊！嗱，因為咧就因為有好多好唔好嘅事情會發生，好似世界好黑暗，我哋現在都睇見世界好黑暗，而且會越嚟越黑暗，係咪？咁咧，仲有咧，但係咧，佢就幫助咗我哋面對困境啊！因為咧，聖經仲要講到一啲預言。嗱，如果我哋睇見啟示錄前邊咧，真係好可憐噶，哇！嗰啲災禍咧，簡直唔係人能夠生存，係咪？我諗我哋都睇過啦。咁咧，但係去到後面千禧年
而最後永世嗰個完全改觀，咁我哋知道完全冇問題啦因為我哋嘅神掌握咗最終嘅結局，咁所以咧俾我哋又帶出好多嘅困境咁啊證明上帝控制咗一切，最終咧佢會勝過邪惡，我哋都應該相信咁仲有咧就幫助人靈性進步噃，因為如果我哋預言裏邊將來有耶穌會翻嚟咁呢個我諗基督徒都相信耶穌會翻嚟，就 details 會有啲大家有啲爭論咁再前再後，遲啲再講頭都同埋嘅。咁咧如果係咁嘅咧，如果我哋知道咧，其實約翰一書嗰度講話，凡係我有咁嘅指望嘅，即係知道有一日主翻嚟，有一日我哋要去天上咁美好。咁我哋就會潔淨自己，好似佢潔淨一樣，係要學神一樣咁聖潔因為呢個係目標，當然未必達得到。仲有咧，預言咧可以幫助傳福音譬如咧喺《使徒行傳》嘅時候，彼得引用約珥書就講到聖靈充滿嗰件事情，一早講好。咁所以我哋都好多地方可以用預言應驗嚟證明我哋嘅信仰係信得過，係真實，係可靠嘅。咁當然呢個係另外一個，仲會引出另外一個問題啦。嗰啲舊約先知書係咩時候寫㗎？係咪時候有人改一句後來放馬後炮改句落去我知道自由神學攻擊聖經人最中意咁講。咁所以咧，我喺呢個 series 裏邊咧就會有幾次係就講到一啲最先知書譬如摩西五經、以賽亞書嘅一啲攻擊嘅問題，我哋點樣去回答呢啲問題嗱，咁咧我哋就問啦如果頭先講到話有我哋有27% 嘅經文係預言嚟嘅，咁裏面有幾多應驗咗咁咧？嗱，咁咧就有一個問題咧，就因為咧呢種統計咧就唔係咁簡單噶譬如咧第一咧末世預言咧好多未應驗咁嗰啲唔能夠計啦，當然當然我哋唔係講嗰啲，我哋講以前嗰啲。咁但係咧記得預言咧就有我哋再呢個 series 再落去咧就會有一個 video 咧就會講到解釋預言有幾個派別嘅，有啲人咧就覺得係未來派，有啲人就話係即係解釋嗰啲預言係以後嘅，有啲人就話呢啲預言咧係以前嘅應驗咗咁所以咧就統計上邊有少少問題少少困難，睇你邊個學派出嚟咁但係咧我只係隨便舉幾個咁已經應驗嘅預言，彌賽亞預言咧就有超過300個。我哋會有一次正講彌賽亞預言有幾多應驗。呢個耶穌已經嚟咗啦，呢個好呢個係過去嘅事情啦，係咪？咁耶穌嚟嗰件事情有幾多經文係講呢件事情？講到耶穌咧保守人話300個我咧就喺網上去搜到300多啲，但係如果唔保守咧，覺得咧呢啲應該係當然有啲地方會有爭論，咁可能去到500個咁算佢300個，OK？咁另外一個講法咧，就係話大約有2500個預言，而已經有200個咧就係完全應驗咗咁仲有一個仲有一件事，就係咧做行一件事咧，就係全部應驗嘅可能性呢個係 George McDowell 麥道維，即係鐵證待判嗰個作者我諗我哋都好熟讀過佢嘅書，好欣賞佢嘅 research，即係佢嗰本書咧就對好多未信嘅或者對聖經有懷疑嘅人好有幫助咁佢咧就佢如果你睇到嗰本書，你知道佢每講一個預言，其實佢講得唔係好多，講咗幾個即係主要講幾個。但係佢裏面有講過，如果全部預言嘅應驗有幾多咧？就係5.76×10嘅59次方我最怕呢啲數字，因為讀出嚟，如果我讀出嚟冇人知我講乜，但係大概普通人見到呢個數字明白1/，即係呢個
咁多份啊，多得不得了，咁多份之一，一個一喺上邊，呢個數字喺下邊，即係話好多好多嚇。嗱，咁現在咧我就想share 另外一個另外一個 file 嚇，俾大家睇一睇，唔係 file 嘅，嗰個 share file 個去咗邊度？揾到，OK。嗱，我哋呢個咧，OK，應該係呢個吓，OK。嗱，呢個咧，我已經將我所有整個聖經預言呢個 series，因為我啱教完一課，全部都係寫咗喺網上啊。咁你哋睇一睇下，我今日咧就講關於聖經預言，下一個 video 講點樣解釋聖經預言。然之後咧就係因為我哋怕如果你話用語言嚟到應驗嚟證明聖經可信咧，唔一定有人反駁。咁所以咧我就會講一啲關於點解我哋覺得五經係摩西嘅時寫，唔係後來人作出嚟嘅吓，以賽亞書啊等等吓呢啲。咁之後咧，聖經預言咗已經應驗咗咧，嗱，對以色列啊，以色列復國，仲有一對列國，譬如埃及啊，譬如巴比倫啊，呢啲好有興趣啊。咁仲有呢一個唔知有興趣，而且相當複雜。我哋知道但以理書裏邊好多預言，係咪？咁呢個係預言係世界歷史嗱。呢個上邊咧就係以色列國，跟住咧呢個咧就係列國，然後呢個咧就但以理書就係世界歷史嚇。然之後咧就講到對舊約對耶穌嘅預言，就係頭先講到保守嚟講有300個啊，我呢度有300幾個。咁之後咧我就會講到一啲關於將來嘅預言啦，主要啟示錄，咁當然唔止啟示錄一本書，嘅當然集中喺啟示錄，當然仲有其他書，譬如馬太福音24章，係咪？咁咧就最重要咧就睇下我哋點樣解釋啊末世論，千年前、千年後啊，災前災後啊，呢個好複雜，跟住搞到你頭轉來轉去啊。不過咧就係當然意思就原因就係我哋未曾完全了解，又成日冇講得特別，等等講得唔係咁清楚，等你準備。嗱，咁然之後咧，仲有啲同呢個末世有關嘅一啲嘅事情嚇，咁我哋到時咧再慢慢去睇，OK？嗱，咁現在咧就翻去我個 PowerPoint 嗰度啊，咁啊講到另外一件事，預言點樣應驗咧？就有啲咧就係好照字義咁去應驗嘅。如果我哋睇耶利米書講到話耶和華說日子將到，呢個城咧就要建造為耶和華建造，咁啊建造到乜咧？原來從哈楠葉樓到角門。咁應驗咩咧？就喺尼希米書3章1節同埋耶利米書都有講下。咁到底呢個哈楠葉樓同角門喺邊度咧？呢啲唔係太容易揾嘅地方嘅嚇。咁所以咧，我現在咧就又喺度俾大家睇一個，OK，睇一個圖畫嚇。嗱，呢個咧我就冇抄咗佢落嚟，俾人哋有版權，我唔敢抄。咁咧，呢個咧就係耶路撒冷喺主前500幾年嘅地圖。呢個咧就係哈楠葉樓啊，呢個英文咧中文譯咗個哈楠葉樓。呢度咧就係角門。咁啊，點解要攞呢2個字嚟講咧？就人人都同意嘅原因咧，就一個咧就2個都喺北邊，但係一個咧就喺東邊，一個咧就喺西邊。咁即係咁嘅意思係點啊？從呢度到嗰度嚇嗱，記得呢個嗰個 Temple Mount 即係少少嘅咋，咁所以呢個係當時嘅舊耶路撒冷嘅主前520年舊耶路撒冷。咁呢個係 Broken Wall，即係根本冇城牆啦，咁意思啦嚇。嗱，
咁啊，如果你咁講嘅話，即係話整個從東到西都俾佢霸咗，咁解嚇。咁如果我哋睇聖經咧，我哋就知道真係應驗咗。咁啊，所以咧，我哋翻去個 PowerPoint 度，OK，PowerPoint 度嗱，咁有時咧就係有啲表達好含糊嘅，唔係話聖經講嘢含糊，係我哋讀起嚟，我哋嘅人糊塗咁解嚇。咁咧佢咧就我哋需要去參考其他嘅經文，OK，咁啊先明白佢講乜嘢嚇。咁啊，第一個最有興趣嘅例咧，就係對祭司以利嘅宣判。我哋知係以利唔係一個好爸爸，所以有兩個好曳嘅仔，兩個叛逆仔啊，咁啊做咗好多壞事，咁所以神就藉着撒母耳講咗一啲預言嗱。咁啊，因為我喺 PowerPoint 上邊咧，我就冇辦法將咁多嘢寫出嚟，免得太複雜。咁所以咧，我想帶大家去睇我自己喺網上邊嗰篇文章啊，等我 scroll down 落去嗱，趙志毅呢個第二個例啊，嗯。哦，應該係比較含糊啊，對唔住嘅第二個例啊，呢個第二個例就係我唔應該講話表達有含糊啊，我講咗好耐，同自己講要改，但係改一改啊，就係我哋糊塗，唔敢講聖經糊塗會有罪嗱。咁啊，第二個例咧就撒母耳記上話，日子到我要截斷你嘅膀臂同你父家嘅膀臂，使你家中冇一個老年人。咁啊，佢又話啦，我唔會喺壇前滅盡你家人啊，但係佢話係唔雖然滅盡家人，你所生嘅喺中年去世啊。咁啊，仲有咧呢個兩個五翼仔，我哋都聽過啊，何弗尼、非尼克呢兩個撒母耳指住佢講嚇。咁啊，兩個人同一日死嚇嗱。咁啊，第一咧，呢兩個兒子同一日死已經應驗喺撒母耳記上4章已經講明啦。呢兩約櫃被擄咁嘅其中，對唔住啊，我係嚟得 flip flop 嗱。我哋都知道呢個故事啊，係啊，都兩個死咗，咁啊，但係以利唔止兩個細佬哥咁，係咪？咁佢話我唔從你壇中滅盡你嘅人，又啱喎。如果你去揾下，以利仲有後邊仲有幾個仔嘅，都做咗祭司，但係咧，聖經話冇一個過中年，都中年去世。嗱，咁咧聖經又冇講邊個幾時去世，咁我喺即係呢個預言嘅呢個嘅總嘅 page 上邊咧，就有一章講到聖經嘅時間線。咁如果你揾聖經時間線，你就明白吓，真係呢幾個仔咧講到如果講到呢幾個仔咧，亞比亞他嗱喺掃羅時候做祭司，喺所羅門就再做祭司，咁後來如果你計一計呢個時間，佢真係啱到老年啦，中年啊，咁所以咧就話家中冇人到老年，你家中人死喺中年咁啊原來你皇上已經記咗呢件事，佢幾時死？咁如果你去呢個聖經時間線度睇一睇真係睇個樣係中年啊！咁啊，神嘅話咧就係，所以就唔係糊塗啊！我哋要花好多時間去 research 先明白啊！咁呢個應該花時間去明白，係咪？嗱，咁咧，咁我翻去 PowerPoint 啦PowerPoint 我今日要不停 flip flop flip flop 嗱，仲有咧就係雙重應驗嗱，好多時候唔止一個嗰啲聖經嘅預言咧，會有一個係馬上就係目前咧，即係或者會邊咧好短嘅時間，你就見到件事情現現。咁咧同樣嘅說話咧，又可以 apply 到好遠，即係好遠過咗好耐之後咧，你又發覺呢件事情又再應驗啦。咁譬如以賽亞書講7章我哋又翻去睇我自己寫嗰篇文章啦嗱，以賽亞書
嗰度講到話，主要俾你呢個兆頭，有童女懷孕生子，給佢起名叫以馬內利。咁佢哋起得欺惡擇善嘅時候咧，就吃奶油與蜂蜜啊，咁等等嚇。咁啊，仲有咧，佢呢個孩子仲唔識嘅時候，即係仲係 baby 嘅時候，兩個王見氣嗱。咁咧就我知道咧。自由神學家都正話，誒，邊個講呢個唔係講耶穌啊？呢個係講當時候真係有兩個細佬哥出嚟，咁啊好多人同意係真係有兩個細佬哥，就係呢兩個名長就唔得了。呢兩個人喺以賽亞書8章就31，即係跟住就馬上講佢出世第一次應驗啊！又有人講啦，好可能係當時皇宮裏面唔知邊個女人就有個 BB，所以一聽咧明嗰啲人當時明白咁樣咁我就知道咧，如果係真係一個自由神學反對聖經啊，我見太多，佢一定話以賽亞書7章14節講以馬內利係講嗰個當時候嘅人，佢點都唔肯信，就仲有第二個應驗。嗰啲好保守嘅人根本就唔願意有第一個應驗。咁我 give 佢 credit 啦，好嘛？當係啦嚇，因為我自己都係咁嘅。如果睇到嗰個人咧，我呢個觀察相當準確。如果我見到嗰個人解以賽亞書7章14節，係講到話當時候有一個女人懷咗孕，人呢一點啊，就人人都知道係邊個嘅咁。咁如果咁講嘅人咧，我就覺得佢對聖經嘅信心咧十分有問題嚇。咁嗱，但係咧馬太福音講得好清楚嚇，話必有童女懷孕生子，給佢起名叫以馬內利。咁唔通馬太都講大話嚇，吹牛咩？唔可能啊！神嘅話啊，呢個係馬太福音後來講到明啊，嗰句説話就係咁意思嚇。咁啊，我哋接呢啲人佢哋當佢有兩個嚇。麻煩我再翻去我 PowerPoint 度咩嗱？咁仲有咧就係分階段應驗。咁啊，我唔因為時間咧，我唔想入落去慢慢讀嚇，因為呢個推羅呢件事情呢個應驗咧就好有趣嚇，唔止有趣咧，而且係 Joyce McDowell 嗰本麥道維嗰本鐵證代判裏邊咧就好似好 outstanding 嘅research，佢花咗好多功夫。咁咧，我哋都好appreciate佢花咗咁多嘅功夫嚟到講呢個當時嘅推羅點應驗嗱。咁推羅咧就俾尼布甲尼撒王圍咗13年，就冇辦法打得贏啊。咁之後咧打贏咗之後，就發現原來佢哋搬咗去海島度嘥咗氣啊。咁之後咧就因為當時啲人冇海軍，咁尼布撒尼客咧就捉咗條。將嗰個城啲嘢拆晒出嚟，就捉咗一條橋啊，一條堤啊，或者一個小小半島咁就可以入到去啊，咁就可以。結果咧就將嗰個城咧就攻陷咗。咁後來咧又有亞歷山大嚟攻城，咁然之後咧就有十字軍嚟攻城，咁所以咧就嗰個應驗咧係一段好長嘅時間，係分開不停有一兩節俾佢應驗，一兩節俾佢應驗咗。咁我知道裏邊仲有一句説話咧，就係話我哋再揾唔到呢個城。咁如果好多人都話是屬於邊個話揾唔到呢個城嚇？咁我就話我哋等一等，神嘅預言咧，有時係分階段，你唔能夠 guarantee 仲有一句嗰句就話再揾佢唔到嗰句咧。唔係將來應驗嚇，成我哋永遠唔知道。咁當然今日推來一個現代城市，依家唔係講係講從前嗰個舊城市嚇咁啊唔需要大家都好明白啦嚇。仲有咧，有啲係有條件應驗嘅，譬如咧最出名嘅啦約拿去警告尼尼微呢3日之內幫嘛城又會攻陷等等等，你要去做到審判，咁點啊？我哋都知道。哇！尼尼微城上上下下一齊嚟悔改謙卑啊！結果有冇公道？
冇公道，神冇俾人哋工具嚟。咁結果約拿嬲到走去城外邊啊，坐喺度睇嘢啊，神啊，我知你有憐憫噶，所以人哋回心轉意悔改，你讓我就講空口講白話，唔係好丟臉啊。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好出名嘅例嚟，因為咧我哋都知道，我哋有時預定一啲事情咧。而神會回心轉意，就因為我哋當中啲人咧有人悔改吓，咁啊呢個係一件好事。不過咧呢個係預言應驗嘅一種方式，就係有條件嘅。如果你乖，我就咁；唔乖，我就咁吓。咁仲有一啲種特別嘅事情咧，就係預言嘅本身啊，並唔係記喺聖經上邊，但係當佢應驗嘅時候就記喺聖經上邊。如果你睇列王記下14章21節，佢話正如耶和華對唔住，嚟啊，應該我開始做少少係他，或者係講耶羅波安啦，收回以色列嘅邊界，就從哈馬口直到阿拉巴海，正如耶和華以色列嘅神藉着他的僕人迦特希弗人亞米太的兒子先知約拿所講嘅。咁約拿書裏邊有冇講呢個人？冇。第度有冇講？冇。只係話呢件事發生就係約拿一做咧，就神叫佢預言咗。咁所以我哋知道呢個係一個 category，就係神咧就可能聖經可能有時咧只係記載嗰個應驗，而係話某人講，某人講，佢唔係聖經上邊。咁當然上帝會有原因決定吓，到底OK，點解我上咗去咁遠？點樣搞啊？咁仲有啲咧，就係冇應驗嘅預言吓。點解會冇應驗咧？而家咧假先知講噶啦，咁當然咧假先知講嘅就唔係神嘅預言，係冇應驗到啦。仲有咧，有應驗嘅時候咧就冇歷史記載到啊。我哋相信得過神點樣應驗佢嘅話完全可信。咁上面咧就有一個 category 話冇記載嘅預言，記載應驗。咁現在就有一個 category 咧就話咧有記載佢嘅預言，但係冇記載佢嘅應驗。咁可能如果要研究嘅話咧，咁我哋可以去揾一揾歷史當時當然呢種歷史唔多啦，好耐之前我哋揾揾歷史，好應該可以有一啲嘅記錄呢件事情咁咧就話呢件事情應驗咗，或者講到一啲說話俾我哋相信咁當然呢啲嘢要花好多嘅原因。咁仲有好多其他原因，點解冇應驗咧？就譬如我頭先講你講到咧應驗唔應驗咧，就係有條件嘅，同埋悔改嘅禱告可以改變人心，所以呢個離未性咩係好咩啦吓。仲有應驗係一個過程我講到呢個上邊我講到有幾個例子係講到係一個過程嚟嘅，咁所以個過程咧就有我哋唔好見到係第一句應驗推羅，其實仲有幾個。如果你個文章裏面有幾個係分時間應驗推羅咁你應驗咗一句，下一句唔應驗，咁你就都話冇應驗。其實呢個可能係時間仲有啲係將來先會應驗嘅，譬如末世咧有好多7年大災難唔知道我哋會唔會經過希望唔會，可能我先去見主咁然之後咧就仲有咧就係之後咧，譬如千禧年簡直唔敢想象咁好仲未應驗係咪咁我呢個原因就係時間喺前面最後我哋有一句說話就係神嘅應許無論有多少，仲要講埋可能係對我哋好嘅，可能係對世人咧唔係咁理想嘅，唔係咁可愛嘅，但係咧我哋知道喺基督裏邊
到時的一定會即係 yes，神應許唔會後來 no，後來我哋發覺冇啲咁事，啲事又咁冇嗱，所以我哋可以信得過上帝。咁開始呢個係第一個講到預言，聖經預言嘅開始。咁我哋會仲有，如果你剛先睇到我嗰個聖經預言嗰個總嘅呢個 page 啊，即係嗰個index page 啊，咁你要知道仲有好多嘅資訊。我停喺呢度啊，多謝大家，上帝祝福，拜拜。